目測咧今日同上次咧係差唔多人數，即係證明咧大家對分享咧係有期待嘅。咁我覺得係感恩嘅事，咁所以就係願意去 send 俾其他人，因為覺得我哋講嘅嘢未必係話好多好精密嘅嘢，不過咧係好好嘅提醒，因為對一啲對呢個課題冇乜聽過嘅人咧，其實係好多嘅啟發。咁我哋覺得教會舉辦亦都有個聖經嘅一個 crossover，咁我覺得係好事嚟嘅。我哋一齊祈禱。耶穌多謝你，再一次咧俾我哋可以為到我哋去關於上帝你俾我哋嘅財富咧，我哋去努力去認識自己，去反思自己。願你帶領我哋幫助我哋陣間嘅學習，禱告奉主嘅名，阿門。好，俾掌聲阿石。好，大家咁咧，上次第一堂咧講咗都唔少嘅嘢啦，咁其中有功課俾大家做嘅，咁有冇人已經做咗功課嘅咧？有冇人做？冇人做咗功課？哎呀，真係好失望啊！咁呢個功課咧就係其實話講翻自己嘅收入同埋自己嘅使費係幾多，咁咧同埋預計咧每一個組別咧嗰個使費嗰個預期同你實際嗰個分別有幾大咁樣嘅。咁因為咧嗰個功課咧其實係幫助我哋進入咧今日第二堂嘅開始嘅。咁咧第二堂咧我哋就會講一個我哋叫做收入支出嘅表啦，同埋一個資產負債表嘅一個概念。咁呢個同會計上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即係我哋處理呢個資產負債表。咁所以大家咧就聽我講一講，解釋下先。咁咧首先咧我哋就會將我哋嘅收入就會擺晒喺所有嘅呢第一格裏邊啦 ，income 裏邊啦，所有嘅收入咧都會列晒出嚟。咁係咩項目收入幾多錢？咁可能每個月啦，大家做嘢嘅會話，或者如果係學生，可能係每個星期嘅零用錢咁樣啦。咁將所有嘅收入都擺晒入去嘅。譬如如果你有其他，譬如你係一個 YouTuber， 你喺 YouTube 會有錢收入嘅咧，都可以寫埋落去咁樣嘅。咁支出咧就係上個禮拜叫大家做嘅功課啦，即係將所有嘅支出分類啦、分門別類寫晒出嚟咁樣。咁跟住咧，另外咧就有一個我哋叫做資產負債表啦。即係如果我哋有一啲資產，咩我哋定義嘅資產咧，就係佢能夠提供收入俾你嘅。即係譬如如果你有一個出咗本書，你有一個版稅嘅收入，或者你係YouTube 有一個定期嘅收入咧，咁就可以擺入去啦。或者你有一個屋係收租嘅，咁亦都可以咁樣擺入去咁樣嘅。咁咧，我哋呢睇到個關係咧，就係資產咧就係會提供收入俾我哋每一個月咁樣去做嘅咁樣。咁跟住負債啦，負債咧呢個就主要同會計學上係有少少唔同嘅處理手法嘅。我哋個負債咧好簡單嘅啫，就係有一樣嘢佢每個月咧會喺我哋嗰個支出裏邊咧就會有啲錢使走咗嘅。咁譬如有啲咩係負債嘅咧？譬如我哋供樓啦，係啦，供樓係一樣啦。小朋友又唔計嘅，即係嗰啲我哋可以叫做一個隱藏嘅負債嚇，就唔係我哋定義嘅負債。譬如供樓係啦，供車啦，或者有好多人係一啲信用卡嘅還款啦，咁嗰啲就係我哋嘅負債啦，即係我哋每個月都硬掘一定要俾嘅一啲錢咁樣啦。咁我哋首先咧定義下咩為之窮人咧？窮人唔係代表佢收入好低或者好高，收入好高咧都可以係一個窮人嘅。譬如佢嘅收入就得單一嘅收入，就係佢可能每個月嘅收到嘅錢啦咁。因為我做醫生，我攞個醫生做例子啦。醫生佢可能每個月有一個收入，譬如10萬蚊收入咁樣啦。佢每個月有10萬蚊收入。但係佢支出可能好高喎，因為佢交稅咧已經交咗可能10%幾咁樣㗎啦，已經即係每個月萬幾蚊啦。食嘢佢可能話因為我收入咁高，或者我返工咁辛苦，我成一個禮拜咧我要食一餐米芝蓮餐廳咁樣嘅，咁可能又使幾千蚊，一個月又過萬蚊啦。咁跟住咧租金啦，我啲朋友咧都係住啲好富貴嘅地方，所以我雖然唔係好需要，所以我都租一個大啲嘅單位。住豪宅區咁樣，咁租金又好多啦，飲飲食食啊，衫啊又要着得靚啦，咁
又要自己揸車揸架靚車啦咁樣，咁佢可能咧每個月嘅支出咧可能係10萬蚊，或者可能超過10萬蚊都唔出奇嘅。所以佢收入可以好高，但係咧因為佢唯一嗰個收入係得一樣，而支出咧有好多個項目，所以咧如果呢個數目係大過佢收入嘅咧，佢每個月其實係唔夠錢使嘅。亦都有相當多嘅醫生咧係會去做一啲貸款啊，可能係私人貸款啦，或者稅務貸款啦，或者係信用卡佢簽咗跟住要每期還好多啦咁樣，都係有嘅。咁所以佢亦都會有啲負債嘅支出咁樣啦。咁因為醫學院咧係冇教呢個理財噶嘛，所以其實咧好多人咧都係好多醫生都其實唔識得理財咁樣嘅。咁窮人嘅我講嘅窮人嘅思維陷阱其實唔代表佢收入低或者高嘅，可能佢真係個諗法即係有兩種人咧，你當係一種可能係積極啲嘅思想，有一個咧就係比較消極啲嘅思想。咁一般人好多人咧都係有咁嘅思維嘅。第一咧，佢做嘢咧就係有一個主動嘅工作啦，佢有一個收入啦。咁我哋呢啲叫主動收入。主動收入其實就係用我哋上次講咗啦，用你嘅生命能力啊，即係你嘅時間、你嘅勞力去賺取嘅收入，咁就係一個主動嘅收入啦。咁被動嘅都有被動嘅收入，被動收入就係頭先講嗰啲啦，你唔使做都有錢翻嚟嘅，嗰啲就係被動嘅收入啦。咁另外有好多嘅扣除嘅項目啦，譬如有啲冇得走㗎，交稅冇得走嘅，強迫金係冇得走㗎啦嚇。咁亦都有啲帳單啊、水電煤啊嗰啲，亦都冇得走嘅，係啦。咁另外咧有一個上次講過一個問題咧，就係一個叫消費嘅補償，即係因為你翻工好辛苦啊，所以咧你會好想去娛樂自己，咁咧就去揾一啲消費性嘅嘢去令到自己開心，譬如買衫啊、揸靚車啊、食好嘢啊，咁樣就係會有一個消費補償。咁上次亦都有講過啦，我哋希望做到嘅咧有一個財富嘅黑洞，就係先將你嘅收入咧，將一部分你想儲嘅錢咧擺咗入去財富黑洞先，咁先至開始去做呢啲消費咧，就會好過你先消費後儲錢咁樣啦。咁如果你係先消費後儲錢咧，大部分人咧都會做到一個負嘅財富嘅黑洞嘅，即係意思咧係你每個月嘅收入係唔夠你嘅支出咁樣嘅。咁我哋舉個例子啦，富人嘅思維裏邊咧，成日都有諗一個槓桿咁嘅原理咁樣嘅。槓桿嘅原理咧，有 leverage 有好多種嘅槓桿。咁我舉一個例子係一個時間上嘅槓桿啦。咁譬如有一個學生佢幫人補習咁樣，咁佢補習可能得120蚊一個鐘，我唔知個市價啦，而家120蚊一個鐘幫人補習咁樣。咁有一個一般人嘅思維就係我想揾多啲錢咧，我就係補多啲時間啦。我譬如補4個學生就4個時間，咁我用個4個鐘咪換到480蚊咯。咁比較有槓桿思維嘅人咧，就會咁樣諗啦，就會話同個學生講嗱，你有冇啲同學一齊想補㗎咁樣？嗱，如果你揾到2個同學一齊補，咁我每人收100蚊啦，或者如果揾到4個一齊補，咁就可以收400蚊。佢用嘅時間咧都係1個鐘。但係佢賺嘅錢咧，可以由120蚊變成400蚊咁樣啦。咁呢個就係唔係你一個人有幾有錢先至有嗰個富人嘅思維，因為上次有講過啦，你嘅思維、你嘅思想係影響你嘅行動，你嘅行動影響你嘅習慣，你嘅習慣就影響你嘅結果啊嘛。咁所以咧，你嘅思維唔同咧，其實係好難去改變你嗰個財富嘅習慣咁樣嘅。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富人嘅思維嚟㗎，即係你識得用個槓桿去即係令你嗰個 effort 咧倍升咗咁樣啦。好啦，咁中產嘅人咧就會多數都係有咁樣嘅資產負債表啦，大家可以睇下啦。佢會多咗啲乜嘢咧？佢收入之外，除咗直接支出之外咧，佢會多咗好多嘢嘅。譬如頭先講啦，買咗層樓，咁佢有一個按揭啦。咁跟住有一啲借貸啦，亦都有一啲信用卡嘅還款啦。咁睇落係好有錢嘅，中產嘅人咧睇落係好有錢嘅，好多時都咁。但係實際上咧，其實佢嘅支出咧好多都係一個負債嘅裏邊，令到啲錢咧又不知不覺咁樣流走咗啦。
咁咩係比較真正嘅富人嘅感覺啦？或者嗱，一般人嘅錯誤嘅理解就係佢着靚衫、買名牌 LV、Gucci 啊咁樣，或者有啲炫耀性嘅消費啊，買車買啲好靚嘅車啊，揸靚車啊。但係而家啲靚車都平咗好多嘅，即係以前啲靚車好貴，而家啲電車雖然好快，但係都平咗好多噶嘛。或者有一個心態咧，就係成日都唔夠嘅，即係佢收入覺得成日都唔夠使，或者想去買嘅嘢咁樣，佢係唔覺得感覺係唔夠嘅咁樣。咁富人嘅心態咧就有好唔同嘅。其實第一就係佢有一個好豐盛嘅思維，即係覺得佢需要嘅錢咧，其實係周圍都有嘅，佢係有辦法可以攞得到嘅。咁只不過係你未諗到點樣攞嘅啫。咁呢個係一個比較豐盛嘅思維啦。第二就係對人哋比較慷慨嘅，會中意請人食飯啊，分享好多佢自己嘅 resources 啊咁樣啦，唔會斤斤計較啦，同埋好願意分享佢嘅資源。資源可以係錢啦，可以係佢嘅社交嘅資源啦，或者佢嘅 connections 啦，咁都係好願意分，或者佢嘅知識啦，都係好願意分享嘅咁樣。咁成日都話啦，即係你越唔計較嘅時候咧，其實啲錢咧就會越容易去到你嘅身上咁樣啦。好啦，咁真正嘅有錢人嘅資產負債表通常會係點咧？就係佢有好多資產，冇乜負債咁樣嘅。即係佢買車，佢唔會供車嘅，可能真係揾啱一架佢覺得買得起嘅，就咁一次過俾晒啦咁樣。買樓都係嘅，有啲人係即係買樓啊，呢排賺咗幾百萬喎，咁不如睇啱一間屋，就不如買間屋啦咁樣，咁就買咗先嘅咁再advance咧，佢先至會用一啲槓桿啦，即係佢借錢咧，唔係冇錢，係因為佢覺得嗰樣嘢係值得用槓桿去持有。咁佢通常買樓借錢咧，係因為槓桿嘅原理去考慮嘅，就唔係因為冇錢而係一個負債嘅去考慮啦。咁佢可以有股票啦、債券啦、資產啦，同埋有啲再叻啲，可能出書啊，有一啲 intellectual property， 即係知識產權咧，咁佢有一個定期嘅收入。咁收入會有啲咩咧？股票就會定期派息噶嘛。如果買啲啱嘅股票啦，有啲股票都係冇派息嘅。你買一啲高息股，佢會定期派息啦。咁另外有租金嘅收入啊，呢啲知識產權亦都有一啲 royalties 啦。咁咧其實所以佢收入咧就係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咁樣嘅。咁但係呢啲咧都係要時間去累積嘅，即係唔係話一開始做嘢嘅時候就會可以做得到咁樣咯。咁財務自由啦，即係而家成日啲人都講財務自由咧係啲乜嘢嘢咧咁樣。咁其實咧就係講被動嘅收入係大過你家庭嘅總支出。咁首先咧，被動收入頭先簡介咗，即係你唔使做都有錢收，嗰一個收入有幾多咧咁樣。咁而嗰個數目，即係頭先舉例咧，股息、租金、版稅係多過你家庭總支出嘅。咁家庭總支出咧，就係你要定義一個理想嘅生活模式嘅時候咧，你嘅支出係幾多？因為上次有講過，如果你唔做嘢，你可能好多嘢咧都唔需要支出嘅。譬如我唔需要買西裝返工啦咁樣，咁我可以着得好 casual， 好平都得。或者你唔使住一啲而家好近返工嘅地方，你可以住得比較偏遠啲嘅地區啊，或者而家好多時去大灣區住，咁你可能亦都會平好多咁樣嘅。咁樣如果當你被動嘅收入多過你理想生活嘅家庭總支出咧，咁你就係有一個財務自由啦。咁另外咧，其實都有另一個定義咧，有一個叫財務安全嘅概念啦。其實就係你有6至12個月一個錢喺度，或者有一個可以動用到嘅資金咧，係應付屋企嘅突然嘅所需要嘅。咁譬如生老病死嘅嘢，其實好難預計啦，或者啲突發嘅事情咧，去留翻嗰筆錢。譬如如果你要或者突然間俾人炒咗啦，而家好常見嘅都係即係翻下工，突然間俾人炒咗，跟住你可能半年、1年都揾唔到工嘅。尤其是我哋呢啲年紀咧，其實都係好難再揾工嘅。咁亦都有咁嘅可能啦。咁就係要留翻6至12個月嘅資金喺度，咁就係去應付嗰個
突發所需咧，咁我哋呢啲如果你有嘅咧，就係有一個財務安全啦。財務自由就係頭先所講啦，你嘅被動收入係多過你生活嘅標準咧，咁就係財務自由啦。好啦，咁頭先都講啦，理想嘅生活咧，或者幸福嘅生活咧，其實唔一定係好貴嘅，即係大家要自己諗下點樣為之一個我渴望嘅生活啦。如果你渴望一個退休嘅生活係一個簡簡單單嘅退休生活，可能係一個農村享受大自然，或者唔係一個城市裏邊咧，其實嗰個使費咧係低好多嘅。譬如你去雲南住啊，或者去雲南住，咁跟住有中意飲茶嘅一啲簡單嘅生活嘅，咁其實可能講緊都係一個幾千蚊一個月，其實已經搞得掂㗎啦。咁但係你話唔係喎，我要去倫敦住，咁咧就爭好遠啦。即係倫敦嘅消費，無論住啦、食啦、衣食住行都好貴。咁你可能講緊我需要10萬蚊一個月一個人嘅，咁都唔同嘅。咁所以你想嗰個錢係幾多咧，就好 depends on 你究竟你需要嗰個理想嘅退休生活係幾多咁樣咯。咁另外啦，點解有時我哋都要追求呢個財務自由咧？有時都唔係淨係講退休嘅，你有財務自由咧，你係有一個選擇嘅權，你可以選擇繼續做嘢，你可以選擇做一啲唔需要為錢而去諗嘅嘢，你可以去做一啲多啲慈善嘅工作咁樣啦。咁另外就係有啲人講我哋叫職場嘅底氣啦，喺英文嚟講係一個粗口字啦，即係我隨時可以話老細嚇，我真係劈炮唔撈，即係我唔中意啦，我可以劈炮唔撈，因為咧我有筆即係我嘅被動收入已經足夠去應付我生活啦，咁我就會揀一啲我中意嘅工作咁樣啦。咁另外就係有啲好多嘅選擇啦，醫療嘅選擇啦，教育嘅選擇咧，你都會多好多。因為譬如醫療嚟講，唔中意公立醫院睇嘅，我有一個選擇可以去私家醫院睇。咁嗰個係一個幾大嘅分別咁樣啦。咁教育亦都係啦，即係我唔一定話留喺香港接受教育嘅，可以去外國接受教育，亦都係唔同啦咁樣。好啦，頭先講到啦，我哋人生咧就唔係咁簡單嘅，即係唔係淨係我哋預計嘅嘢就係一定會發生噶嘛。咁我哋有一啲叫做隱形嘅負債啦，或者隱形嘅資產咁樣嘅。隱形嘅負債就係咩咧？好多人冇預期咧，老咗嘅時候咧，使嘅錢係幾多？咁譬如一個病要做手術啦，譬如生 cancer 要做手術，跟住要接受化療啊、標靶治療啊，究竟係要使幾多錢咧？好多人都唔知咁樣嘅。咁有一啲講法咧，就係一個人嘅人生最後嗰6個星期咧，你使嘅錢係你人生嘅賺嘅錢嘅1/3咯。即係你一生賺嘅儲到嘅錢嘅1/3，可能係最後嗰6個星期使咗佢嘅。如果你想接受最優質嘅醫療而又唔想死嘅話咧，咁就係咁樣咯，係啦。除非你係何鴻燊啊，或者四叔啊嗰啲，就當然冇問題啦。但係好多人，即係我哋都認識有一啲人啦，或者啲病人都係使好多錢，係最尾嗰幾個星期咁樣嘅。咁或者因為而家好多嘢都唔包嘅，政府係啦，即係嗰啲新型嘅標靶藥啊，譬如換關節嗰個關節啊，心臟起搏器嗰個起搏器啊，通波仔嗰個支架啊，嗰啲講緊都係10萬8萬10萬8萬，而標靶藥而家講緊係通常都幾萬蚊一個月嘅，而啲標靶藥又好好嘅喎，你食咗真係唔會死嘅喎，跟住咧，咁你唔死你就冇錢去繼續啦，因為你個個月都俾幾萬蚊。咁好多人係因為冇錢而冇得食標靶藥，跟住就死咁樣，都唔出奇嘅咁樣，都有嘅咁樣咯。咁所以我哋有好多隱形嘅負債咁樣咯。咁喺我哋計算我哋退休嘅生活嘅時候咧，呢一部分咧都要計埋出嚟。咁而隱形負債其中一個我哋應付嘅方法，可能就係買保險啦。保險係一個應付一啲有機會出現但係唔一定出現嘅事情咁樣咯去做咯。好啦，咁有隱形負債，亦都有隱形嘅資產啦。咁咩係隱形資產咧？咁即係都有句説話，即係莫欺少年窮啊嘛。咁其實年輕嘅時候咧，其實就係一個好大嘅資產嚟嘅，因為你年輕嘅時候咧，
你係有好多時間啊。首先係，即係你一生，我哋上次講過啦，你有100歲命，有幾大機會？大家有冇翻去計過啊？咁啊，男性9字頭啊，女性9字頭其實係好，即係以而家嚟講，同埋個醫學嘅進步咧，9字頭係一個我覺得都幾合理嘅估計咁樣咯。好多人都係。咁啊，時間係啦，我哋人脈嘅關係啦，個人嘅能力啦，呢啲咧都係一個我哋可以叫做一個隱形嘅資產啦。因為你其實可以利用嗰啲嘢咧變成錢，或者變成賺錢嘅能力，或者變成資產咁樣嘅。咁你年紀大咗咧，其實就好難去再咁搏啦，或者咁做到咁多嘢啦。咁另一個講法咧就係一個叫30歲嘅人生分水嶺啦，即係佢鼓勵咧30歲前嘅年輕人咧，其實應該嘗試多啲嘢。即係你到30歲之後咧，其實就應該希望啦定性啲去揾到你人生去做嗰個行業，跟住去努力去做咁樣咯。好啦，咁幾多錢先至夠咧喺香港？咁咧我哋嘅計法咧就係有一個目標嘅回報率咧係好重要嘅。咁通常而家講緊高息股嘅收入咧，如果一般你冇乜研究股票嘅，揾到大概6% 啦，5至6%，似乎就唔係太難嘅。咁但係你可能對股票認識深啲，咁你可能去做到8% 都係有機會做得到咁樣嘅。即係佢嘅意思即係嗰個股票嗰個賺嘅錢，同埋佢每年派息嗰個總額咧，大概係6至8% 咁樣咯。咁譬如我哋以7% 嚟計，如果你有1000萬嘅資產咧，即係以股票嘅資產啦，咁你有一個7% 咧，咁你嘅被動收入就係有70萬咯。係啦，咁你有70萬，即係每個月你大概有6萬蚊可以使啦。咁喺6萬蚊去使，似乎喺香港都係應該一個幾好嘅生活嘅水平咁樣咯。係啦，咁點樣要有1000萬咧？咁就下堂可以再講多少少，但係都要做功課㗎，都係要。係啦，咁頭先講個應急嘅流動性咧，最好係有3至6個月咧嘅流動資產咧，係可以應付突然間嘅使費咁樣咯。咁你因為我哋上次講過黑洞啦，其實就係一路儲錢啦。當你有3至6個月儲到嘅錢咧，你先至開始去投資咧會好啲嘅，因為你唔會，因為股票啊各樣投資咧其實都有升有跌嘅。如果你突然間需要一啲錢，而嗰個股票當時亦都係最低嘅價格嘅話咧，你可能被逼賤賣你嘅資產咁樣嘅，即係呢個係越窮越見鬼啊嘛，通常都係，咁通常就係會係咁啦，即係你最需要錢嘅時候，股票市場咧又係最低位嘅時候咁樣咯。咁所以咧，如果可以預留到一部分嘅現金先至開始去投資咧，就係比較穩健啲啦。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咧就係投資咧就千祈唔好借錢，即係無論你幾有信心嗰樣嘅投資咧，都唔好借錢或者我哋叫做 margin 啦，即係做孖展去投資啦。咁亦都見過好多嘅人身經百戰嘅投資高手都可以因為借貸去投資而全軍覆沒嘅，或者令佢嘅投資計劃泡湯咁樣嘅都係有嘅咁樣咯。好啦，咁跟住如果我哋定咗開始投資嘅時候咧，一個好重要嘅諗法咧，就係一個叫資產配置嘅諗法啦，就係去定究竟我有幾多錢會擺喺間屋度啦，有幾多錢係現金啦，幾多錢係股票啦，幾多錢擺喺債券或者呢個百分比咁樣啦。咁好多人咧就係香港，我估係大部分人都係投資股票為主啦，係咪？因為比較容易去接觸到啦，或者基金啦，基金都屬於股票嘅投資啦。咁另一個以前成日講就係買樓，可以買一個鋪養3代，或者買一間屋可以即係退休啊咁樣啦。咁而家似乎過去呢10年就好似呢個講法應該唔係好成立得到啦咁樣啦。如果阿爸留低好多鋪俾你咧，可能係害咗你嘅。譬如而家好多鋪王個仔已經破咗產㗎啦，已經係啦，1000億留咗俾佢都破咗產㗎啦，已經係啦。咁咧，另外一個咧，我哋
好好嘅咧資產配置咧叫動態嘅平衡啦，即係 dynamic balancing。咁啊就係當股票好好嘅時候，譬如股市創新高嘅時候咧，其實一個人咧係喺呢啲股市裏邊咧，你好難保持清醒嘅。當佢升得好勁嘅時候咧，個個都覺得自己係股神嚟嘅，即係我揀嗰啲股票咧就實升咁樣，因為其實係隻股票都升，只不過升幅係唔同嘅啫。咁你個感覺好良好嘅，你好難會話喺股票好好嘅時候咧，你好清醒，跟住話啊見頂啦，我都係變翻做現金啦。呢個係絕無僅有嘅。如果你曾經做過咧，我恭喜你，只不過係符碌嘅啫。你唔好諗住下次咧亦都會做得到咁樣咯。咁動態嘅平衡嘅好處咧就係我每隔一段時間，譬如每半年或者每3個月咧，我就再平衡翻。譬如如果我最初諗住咧，我係50%擺喺股票，50%擺喺債券嗰度啦。咁呢個係一個50-60歲嘅人，好多人講嘅一個配置嘅比例啦。越年輕嘅時候咧，其實應該越進取啲嘅，可以擺多啲股票。越年紀大咧，就會擺多啲喺債券上邊，比較穩定啲嘅一個收益啦。咁股票市場好好，咁咧你啲股票咧由50蚊咧升咗做80蚊啦已經，或者50萬升咗做80萬啦，咁你咪又好開心咁樣啦。但係如果你冇做一個資產嘅重新嘅配置咧，股票可升可跌㗎嘛，亦都可以跌翻落20蚊都得㗎喎。咁你做嘅方法咧就係我哋再平衡翻啦。我總共有130萬啊嘛，我就賣咗15萬嘅股票，買翻15萬嘅債券。咁咧你亦都去翻一個50-50嘅比例。咁其實呢個咧係應付我哋一個應付人心裏邊嗰種貪婪或者恐懼啦。即係貪婪即係喺股票好好嘅時候，你就好貪想賺多啲。恐懼就係當股票好低嘅時候咧，你又唔夠膽買，咁亦都可以有一個 rebalancing。譬如呢個跌咗落20啦已經，咁呢度50咧，你可以將呢度賣翻15萬，就買翻15萬嘅股票，咁亦都係一個 rebalancing。咁呢個係需要有一個紀律啦，即係定期去做。咁幾耐去做一次咧？可能都係半年或者3個月做一次都係啱嘅，就唔需要好密嘅，即係唔使每個禮拜做一次咁樣嘅，係啦。咁我咧就會進入另一個關於比較思維上嘅講法啦，即係我會講一個窮人思維同一個有錢人嘅思維咧有啲咩分別咁樣。咁大家可以諗下自己平時究竟係一個窮人嘅思維啊，定係一個有錢人啲嘅思維咁樣啦。咁有窮人思維嘅人咧，唔一定係窮嘅；有錢人嘅思維咧，都唔一定係有錢嘅，係啦。只不過佢個思維係咁樣咧，佢應該會慢慢變成有錢。你先有咗個思維咧，你就會慢慢變成有錢。如果你係一個窮人思維咧，你就算有錢，你都會慢慢變窮嘅。亦都大家可能聽過好多中六合彩或者中咗彩券，跟住突然間有一大筆錢嘅人，如果佢冇改變佢嘅思維咧，啲錢其實都係留唔低、留唔住嘅，係啦。咁有7個重要嘅觀念啦。咁啲人成日講三觀啦，咁呢度有7個觀啦。我唔知三觀係啲咩？呢7個觀咧就係都幾重要嘅喺財富方面。係啦。咁首先咧就係我哋要諗下，我哋隨住年紀增加咧，我哋要有啲規劃嘅。當你喺20歲嘅時候咧，去到40-50歲啦，即係呢個高位又冇一定係話40嘅。你嘅收入咧係應該慢慢上升嘅。一般嚟講，你做得耐，可能會升職加薪啦，或者隨住通脹亦都會越嚟越多啦。咁你嘅勞動力收入，即係你個主動收入，亦都會慢慢增加嘅。但係如果你冇做一個諗法去建立你自己嘅資產咧，咁你個被動收入就冇相應增加。如果你冇被動收入冇相應增加咧，你年紀越大嘅時候咧，你嘅勞動力啊或者你收入嘅能力，始終都會有一日咧會開始下降嘅。咁當你下降嘅時候，又冇資產咧，咁就會係一個比較辛苦啲或者痛苦啲嘅階段啦。咁而家好多人都係呢啲啦，月光族啊、躺平啊，年輕人成日都會諗，我而家揾咁多。我唔使做咁辛苦啦，我揾少啲，我只不過慳啲使咪得咯。咁其實佢哋冇考慮過咧，其實佢隨住年紀大咧，佢賺錢嘅能力未必有咁高，可能亦都未必同佢自己有關，可能係內卷啊。
根本冇咗嗰個行業啊！即係你以前可能諗住唔得咪揸的士咯，啲人好多人都會咁講嘅，即係我都有咁講過嘅。即係做醫生揾唔到錢咪揸的士咯，係咪？如果揸的士揾到咪揸的士咯。咁你冇諗過原來揸的士可以有一日都揾唔到錢嘅，因為原來已經係自動㗎啦，啲車冇人揸車嘅，咁可以突然間冇咗，你諗唔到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係要慢慢去諗，當揾到錢嘅時候，點樣去儲到錢啦？點樣去投資去建立自己嘅資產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好啦，消費觀第一個，呢個其實就係第一堂一開始講嘅嘢啦。你點樣去消費啦？咁究竟我哋係提前消費啊，定係一個延後嘅消費啦？咁延後嘅消費係非常之重要嘅，即係你好想買嗰樣嘢，你可唔可以唔好買住咧？等1年半載之後先至去買咧？咁其實嗰個吸引力咧，就隨住時間咧應該會減咗好多㗎啦。或者你想買嗰個袋原本好貴嘅，1年之後其實已經都唔興啦，咁我都唔想買啦。咁你又可以慳翻啲錢咁樣咯。咁所以延後消費係一個自己建立嘅習慣啦。時間觀咧，窮人嘅諗法咧，我諗大家都係窮人啦，應該如果講呢個時間觀，因為好多時咧，你啲時間點樣用嘅咧？大家有冇得閒碌下手機啊，碌下短視頻啊，或者我哋叫膠劇啊嗰啲有冇睇過？有冇人睇過膠劇啊？膠劇有冇睇過？唔知咩叫膠劇啊？即係嗰啲1分鐘一集，跟住咧你已經睇完第一集，你已經知道個最尾嗰集係咩㗎啦，但係你都忍唔住要睇到最尾嗰集，咁就嘥咗1個鐘頭咁樣咯，仲要可能要俾錢啊！嗰啲膠劇冇人睇過啊！哎呀，真係好好啊，大家啊，短片，都係睇 reels 啊嗰啲係嘛？咁啊，如果我哋成日用啲時間去刷一啲短視頻啊、短片啊，去殺時間啦、kill time 啦，咁其實咧，我哋無意之間咧，其實我哋就係浪費咗我哋好多嘅資源咁樣咯。咁有錢人嘅思維咧，佢覺得時間係最重要嘅，最值得去好好運用嘅。咁佢哋會做啲乜嘢咧？咁就係會諗，即係去規劃自己嘅投資啦，去投資喺自己身上啦，去學習一啲知識啦。咁呢一部分咧，其實就係或者投資自己身體啦、健康啦，咁都係好多有錢人會做嘅嘢咁樣咯。咁至於點樣好好運用時間咧，其實係好值得去自己去思考嘅一樣嘢咁樣咯，或者定期去 review 翻自己啲時間點樣去使咗咁樣咯。咁有啲人咧，頭先我哋做咗一個資產負債表，就係講我哋資產啦。另一個可以做嘅咧，就係你睇翻自己嘅 schedule 啊，去睇翻你嘅時間咧，究竟係點樣用咗佢，有冇好好咁樣運用，或者你想點樣運用嘅時候，同實際運用咧有冇一個大嘅分別？譬如我好想去每星期去每日啦，可能睇30分鐘書去學習一啲嘢嘅，呢個係想嘅啫。但係實際做出嚟可能係做唔到嘅，咁你要諗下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做到咁樣咯。第三個就係一個成長嘅觀念啦。咁窮人咧成日都會有一個諗法咧，就係我唔夠聰明，或者咧因為我冇背景啊，我又唔係李嘉誠個仔啊咁樣，所以咧我好多嘢都做唔到咁樣。咁佢成日都會限制住自己嗰個上限係喺邊度。咁有錢人咧就係冇一個上限嘅，佢唔會俾自己有一個上限，話唔識嗰樣嘢嘅。譬如佢會有一個持續學習嘅態度啦。通常啲都唔會覺得話有啲嘢我會唔識嘅，佢只會係話我未識嘅啫。我如果要學咧，都會學得到嘅，或者嗰樣嘢我覺得重要嘅，都可以學得到。譬如投資，如果大家覺得係重要嘅，咁點解唔學咧？咁如果係要學，其實網上有好多嘅嘢，其實都係學得到噶嘛。譬如我個仔咁樣，佢成日都覺得返學係唔重要嘅，因為學嘢唔係喺學校裏邊學嘅，佢覺得上 YouTube 啊或者上網就學到噶啦。咁我都部分同意嘅，即係有好多嘢其實係上網自己已經學到噶啦，或者上網學唔到嘅，你可唔可以去報一啲班咧去學咧？或者你可唔可以揾一啲人去同佢傾去學嗰樣嘢咧？咁其實好多有錢人咧都係好願意去分享佢學習，即係佢已經識嘅嘢，去同一啲
真正有心想學嘅人咧去學咯。即係如果你同一個投資嘅高手，你去走去問佢有咩 number 啊咁樣咧，咁其實你係浪費咗呢個學習嘅機會，因為你自己唔去思考去諗你應該去學佢點解會揾出呢個 number 咯，就唔係去攞呢個 number 咁樣咯。咁另外咧就係有一啲唔服輸啦嘅精神啦，同埋咧通常都係佢會認為咧投資喺自己身上，佢對呢個世界嘅認知係一個最重要嘅學習咯，係啦。第四啦就係一個風險嘅觀念。咁窮人嘅思維咧，其實好多時咧都係一個避免任何嘅風險嘅，即係你叫佢買股票，佢就會同你講股票好危險㗎，因為咧可以跌咗。佢一定見過一啲人咧買股票跟住輸身家咁樣㗎嘛，亦都會見過，或者佢亦都經歷過好多嘅股災啦，定期都有股災㗎啦，由73年開始嘅股災至到好多，即係基本上每幾年都有個股災㗎啦咁樣。咁佢哋淨係會諗負面嘅嘢啦，淨係諗到會輸㗎啦，冇諗過會贏㗎啦。咁或者佢會諗到好多買樓又會驚樓市爆破啊，政府辣椒啊，咁好多樣嘢嘅。咁有錢人咧其實唔係話唔知嗰啲危險嘅，只不過咧係佢係會控制，用一啲方法去限制嗰個風險咁樣咯。譬如佢會計每一個資產，我究竟投資邊個資產嗰個贏嘅機會同輸嘅機會係幾多啦？咁另一個好重要嘅就係當人哋點睇，當街市嗰個賣菜嘅阿嬸都同你講呢隻股票掂啊，聽到咩 number 啊，咁嗰啲時候咧，其實你真係應該好小心啊，真係應該好清醒。97年就係㗎啦，基本上去邊度啊？有啲好後生冇經歷過97年啦。97年嘅時候，你基本上去邊度都會聽到隔離台喺度講緊投資㗎。你去飲茶，隔離台就已經講緊買乜嘢。另外嗰台又係咁樣，你去街市買餸，去超級市場，周圍啲人都係講緊投資嘅，個個都覺得自己係股神嘅。其實呢一個係一個最準確嘅信號，你就係應該即刻做 rebalancing 或者去走係好難嘅。即係當所有人都賺緊錢嘅時候咧，你好難好清醒話我而家唔投資啦，變翻做現金係好難嘅。反而做一啲 rebalancing 啦，你輸嘅時候唔好輸翻晒你賺嘅錢咁樣咯。咁佢哋會用一個管理風險嘅角度咁樣去睇啦。咁其實有好多遊戲咧，都係從一個風險嘅角度去睇一件事嘅。咁你可以玩一啲遊戲咧，去訓練自己呢個風險管理嘅角度咁樣啦。第五啦，就係社交嘅觀念啦。咁窮人嘅社交觀念咧，成日都係覺得揾着數嘅啫。如果我有着數，我就揾嗰個人啦，或者我每次見佢咧都係有一啲需求嘅。如果成日都有咁嘅觀念咧，人哋就唔想同你 friend 咁樣噶啦。咁有錢人咧好多時都係會有一個可能冇乜特別嘅需求嘅社交，佢哋都會做。但係好多時咧都係互利互惠嘅，即係我識咗佢，我有啲咩着數，我亦都可以提供啲咩俾佢，因為佢哋覺得自己有好多 resources 可以分享到咁樣嘅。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幾大嘅分別啦。第六啦，就係一個目標嘅觀啦。如果你定咗個目標，我想變有錢人咁樣，成日都講嘅，但係你從來冇行動嘅。行動唔一定係去開始投資啦，你因為去學或者去睇多啲咁嘅書本啦，咁樣呢方面。咁啊，我想減肥，跟住但係其實你做緊嘅嘢完全冇改變咧，基本上咧就係講嘅啫，即係講就天下無敵，你從來冇做過嘅，咁其實永遠都唔會有錢嘅。如果係咁樣嘅話，有錢嘅人咧就應該係做一個行動嘅巨人啦，即係你應該將你嘅目標轉化做一啲細嘅行動，有啲細嘅目標，你好快可以去做到嘅，咁就係一個行動嘅巨人啦。第七啦，就係點樣去揾錢啦。咁好多時咧窮人嘅思維咧，你想譬如你嗰排需要多啲錢咧，你會諗我去做多啲兼職啦，我去做多份工啦咁樣咯。咁有錢人咧就係時時刻刻去想咧，我點樣去製造一個資產，定期去俾一啲錢你咁樣嘅。咁你可能去睇樓啦，例如即係你睇100間樓，你可能真係揾到一啲你可以負擔得到，而
提供到資產嘅樓宇，亦都唔出奇嘅。但係你從來冇睇樓，你又唔會諗到其實有咁嘅機會咁樣咯，係啦。好，講完呢7個，有冇邊個人係7個都做到係富人嘅思維嘅咧？嗱，7個，我喺呢度咧就係定有一個圖表啦，比較簡單咁樣講到普通人嘅思維同埋富人嘅思維嗰樣嘢啦。有邊個做到1點㗎？1點嘅。有邊個做到2點㗎？有冇啊？5點、5點、6點、6點、7點係冇嘅。咁咧喺呢個7點裏邊咧，其實我係希望大家7點都做得晒嘅，因為咧我哋最脆弱嗰環咧就會決定我哋嘅生死嘅。即係你做晒6點，做得好好啦，但係有1點好弱嘅話咧，其實你係就會喺嗰度會令你個輸錢㗎啦。譬如舉例，你冇一個風險管理嗰1點嘅話咧，你可能另外6點都做得好好，但係因為你風險管理做得唔好咧，其實亦都會令你失去所有累積嘅財富嘅。即係譬如我樣樣都做得好好，不過我中意借錢嚟投資嘅，因為我好有信心啦。因為譬如我又認知又好好啦，時間又用得好好啦，又覺得自己成長得好好啦。但係你冇風險管理咧，其實就係一個你係嗰個弱點咧，就會將啲錢喺嗰度流走晒嘅咁樣。咁所以我鼓勵大家咧，由今日開始去將自己嘅思維咧變成呢一個思維，係啦。呢一個步驟咧，冇人幫到你嘅，你自己幫到自己嘅啫。你可以從一啲小事開始去實踐去做咁樣啦。最容易開始，但係最難做嘅咧，應該係時間咯。我覺得係，即係你點樣好好運用你嘅時間，其實係最容易可以開始實踐，但係最難做嘅一件事啦。因為時間，你點樣用你嘅時間，你可以好快又會變翻做一個，又會去碌手機啊，睇膠劇啊呢啲咁嘅嘢啦，係啦。等我都 delete 咗個膠劇先翻去先。好，咁其實你睇到個7樣嘢咧，其實好明顯嘅有錢人嘅思考咧，其實樣樣嘢都係去主動去做啦，好有自己嘅規劃啦，去建立自己嘅資產嘅，同埋自己嗰個能力嘅，或者嗰個你嘅能力圈啦、能力嘅範圍去慢慢去增加啦咁樣。咁同其他人嘅社交亦都係互相幫助咁樣嘅。咁同埋執行力咧，亦都係一個好強嘅執行力咁樣咯。好，有冇問題？有冇信心做得到嗰7樣嘢咧？冇信心。你有冇覺得邊一樣個觀念你覺得好難去實踐嘅咧？風險管理，風險管理。譬如打麻雀係一個幾好嘅風險管理嘅一個遊戲咁樣啦。你計分啦，唔好計錢啦。你打隻牌，人哋食嘅機會係幾高，跟住你輸嘅機會係幾高，你贏嘅機會係幾高。呢個係一個風險嘅遊戲啦。咁如果你從來唔賭錢，你係一個低風險嘅人士咧，咁其實咧你係用一個唔投資嚟去管理風險咯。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唔投資，其實你 lost 咗好多 potential 嘅賺錢嘅機會啦。咁我下一堂都會講嘅，你預期自己賺幾多錢，即係一個資產賺幾多錢咧？你自己心目中要有個預期嘅。咁我嘅預期係10%至12%咯，即係每年可能有10%至12%你嘅資產嘅增值或者投資嘅增值咁樣咯。頭先講6% 嘅利息嘅回報咧，其實亦都係一個合理嘅諗法嘅咯。如果你嘅投資做唔到嗰樣嘢咧，你就要諗下你嗰個錢係咪擺喺一個適當嘅資產裏邊咁樣咯。5至7同埋10至12咁樣咯。咁如果有個資產係話俾你聽，哇！我賺30%㗎，年年都係咁嗰啲咧，
咁就肯定係呃人㗎啦，係啦，冇人即係冇一個股神啊，都係20.2%嘅咋，定係19.8嘅咋，即係股神喎，你講緊一般嘅人咧係10至12或者已經好好㗎啦，咁樣咯，係啦。分享下嗰個社交都係有一定嘅難度，因為社交好多時，即係我哋職業嘅關係啊，咁好多時係人哋單向索取。係，我覺得做醫生就係有呢個問題啦。即係做醫生，因為成日都係人哋揾你啊嘛，咁你去揾人就係少啲，係難啲嘅。咁頭先講其中一個方法就係學一啲新嘢啦，即係譬如你去學唔知啊，學跑步咁樣，咁跑步有人勁過你，而家實係，咁誒你又識咗一紮人咁樣啦，咁係嗰個係一個方法咯，係啊，係啊。另一個我覺得可能 open up 自己多啲咯，即係 open up 自己多啲，其實亦都容易啲去建立嗰樣嘢嘅。好，功課嗱咁咧，第一衡量自己最弱嗰一環，即係我哋通常呢啲要拔尖補底啊嘛，補個底先。喺7項裏邊，你揀自己最弱嗰一環。我希望你喺未來2至3個星期裏邊咧，去做一啲嘢，因為你唔好諗住講完就係發生咗。我希望大家係有行動嘅。你喺個7項裏邊揀一個最弱嗰一環，去做一件事嚟去改變自己嗰個思維嘅方式咁樣，係啦。即係譬如 Andy 覺得社交係最難嘅，你喺社交方面去諗一件事，喺未來3個禮拜去做一次咁樣咯，係啦。係啦，第二咧，我下次咧會講一個叫財務目標嘅訂立嘅。咁大家喺預備定啦，下次嚟上堂咧，我就會先問咗大家定咗一個乜嘢嘅財務目標，可能會問得比較 specific 啲嘅。最好呢個目標咧係有3年、5年同埋10年嘅目標嘅，係啦。咁你嘅財務目標越 specific 咧，我哋可以討論進深嘅討論就越多啦，咁樣係啦。咁另外咧就係做翻一啲 audit 啦，即係你上次都叫大家做咗噶啦，你嘅資產負債表啊，如果你冇做嘅，第一堂嘅功課未做嘅，就請大家去做啦。咁同埋時間嘅 audit 啦，你嘅時間係點樣用嘅，亦都好值得去做咁樣嘅。好，跟住咧就交俾牧師去講。好，我哋俾掌聲阿石先。咁大家都有筆記㗎嘛？咁啊，今日嘅資料咧，要大家去深思多少少嘅。咁啊，翻嚟咧，翻信仰嗰度咧，點樣可以喺呢一堂有啲回應，或者係聖經仲有冇啲關於真係錢嘅一啲嘅分享咧？咁同阿石傾嘅時候咧，我發覺有一段嘅經文，有個嘅比喻咧，係大家可能忽略咗嗰個同錢有關嘅。咁嗱，唔緊要，我哋睇筆記，你見到有4章好多字經文嚟嘅，我就唔使大家讀嘅嚇，唔使大家讀。我好快講個片段，你回憶一下聽過聖經裏邊嘅比喻，你回憶啲乜嘢啦？嗱，耶穌講個比喻就係話天國咧，好似有個人要去外國，咁佢去之後咧就交低家業俾3個人。咁啊，將佢嘅錢5000啦、2000啦同埋1000咧，咁樣就交低咗，跟住佢就走咗啦。咁嗰3個嘅僕人咧就即係按住佢嘅能力咧就去賺啦。咁有一個咧就將啲錢埋咗去啦。咁去咗好耐之後咧，嗰個家主翻嚟啦，咁就算帳啦。聖經講真係算佢帳。咁跟住就5000嘅就賺到5000，2000嘅就賺到2000，咁1000嘅就話我埋咗喺土裏邊咁跟住個僕人就好嬲啦咁樣。咁當中都有啲解説啦，就係話讚嘅 wording 係咩咧？就係佢係良善同埋忠心嘅。咁唔讚佢話佢係咩咧？就係話佢你係又懶又惡咁樣。咁而嗰個1000嗰個人咧埋咗喺土裏邊嗰個咧，解釋就係話，因為知道呢個家主咧就係好真心嘅，咁咧所以咧就怕咗佢，就將啲錢埋咗佢咁樣。咁呢個嘅故事咧就係咁樣啦。咁大家都聽過啦，嗬，好出名啦。嗱，你望翻筆記咧，我得2張 slide 嘅啫，所以唔會好多嘢講。不過咧，想大家俾啲回應我，呢個嘅比喻喺你嘅理解裏邊係教導乜嘢嘢㗎？
應該都聽過好多次㗎啦。點樣教導咧？要善用自己乜嘢啊？神俾我嘅嘢，任何嘢或者叫才幹啦，係嘛 ？OK， 好啦，咁我就試下連結一下咧。咁啊，阿石 Sir 就係我哋嘅教導者啦，係咪？咁我哋都知佢嘅即係財富觀嚇，起碼有盡力有7個啦，係咪？咁我試下揾阿石 Sir 咧做例子，我哋冇夾過嘅，我當佢係家主，我當係家主。咁佢依家咧就要將佢嘅你去一個遠行，你去咗火星住啦，係啦。咁地上嘅財寶咧，你已經要交俾3個人啊。咁我唔知你家底有幾多啦，都唔使講啦嚇。總之你家底裏邊咧20%、30%同埋50%要分別交俾呢度嘅人3個人，就唔可以係你太太同你嘅細路嘅，唔可以嘅。你覺得會交俾邊3個咧？嗱，嗰啲有啲潛質㗎，上得堂嘅都係有潛質㗎，係咪啊？咁你諗唔到就揾啲 friend 揾啲 friend 頂住先啦。諗到嘅你又試下講個名，你話唔怕嘅，咪大家弟兄姊妹講下少咁啊，或者真係唔係講下少，真係覺得交俾佢20% 嘅，我會交俾邊個？呢度30嘅交俾邊個？50嘅交俾邊個？但唔準你太太同埋唔準你細路。50你會交俾邊個？50可能俾阿 Emily 啦。Emily，OK ，OK， 30咧30可能 Ina 啦。Ina，OK， 20咧？20俾阿 Bilo 啊。哇 ，OK，friend 嚟嘅。嗱，我想問翻你嘅感受，你個決策嘅裏邊咧，你諗基於乜嘢去諗嘅？當然係 friend 或者佢哋點講咧？會可能佢哋對財富嗰個觀念係多啲啦，同埋都係積極啲啊，會諗住會去幫我做，即係俾一啲錢佢會做啲嘢咁樣，即係比較盡責任啲咁樣去幫手。係啦，但係亦都要有個財富嘅多啲嘅 concept， 或者去願意去投資嘅諗法咁樣。係啦。呢個故事係講緊一個投資㗎嘛？係。曾幾何時點解會將呢個故事比喻引申到我哋唔關於錢嘅嘢，係純粹才幹呢？你明唔明我咩意思啊？呢個故事係講緊錢㗎嘛？但係曾幾何時或者唔知點解聖經個 title 寫住係才幹比喻咁樣，即係關才幹咩事咧？他連得啊！真係好嘢啦！因為咧，你望翻 notes 咧，其實嗰個英文啊。嗰個他連得，即係喺個故事個比喻裏邊嗰個嘅1個他連得，或者係1000個他連得乜都好啦嚇。總之係一個單位。咁其實係個英文字叫 talent。咁 talent 就唔係錢嚟噶嘛 ，talent 係神俾我哋嘢嚟噶嘛。咁所以喺詮釋嘅裏邊引申出嚟就容易啲解經啦。因為我淨係講錢就好難解噶嘛。但係咧，大家如果有聽過咧，1個他連得咧係幾多錢咧？其實係一個當時嘅人嘅16年半嘅工資嚟嘅。咩概念咧？嗱，我攞個平均啦，我唔知大家背景幾多啦。我當3萬蚊先啦，當3萬蚊，一個月3萬蚊，一年咧就幾多啊？36萬啦。16年咧數先，我就數過啦，大概600幾700萬啦咁樣。咁喺一個嘅好大嘅研經會裏邊有個講員講啦，就係應該550萬啦咁，我就信嗰個講員啦嚇。594萬。係啊，多謝。我就當咁我改一改啦，我當600萬啦，即係一個他連得係600萬。咁你就可以諗下，其實因為呢個片段咧就唔單單係呢一段經文，喺路加福音另一段咧都係有呢個故事，咁佢都有嗰個單位係他連得咁樣。咁我想講嘅係。呢個財主俾嘅錢唔係1000蚊啊，係550萬或者係過550萬幾千萬啊。咁當然即刻諗啦，點解會個奴隸會可以管錢啊？咁原來當時啲文化裏邊咧，奴隸唔一定係好慘啦，一定係好窮嘅。有啲奴隸係因為純粹幫個家主做嘢，所以佢可能係會計師，佢可能係一個賺錢好叻嘅人，不過就幫咗嗰個人手咁解啦，即係好似我幫咗某個有錢人做嘢咁解啫嘛。
咁所以嗰個人擺低呢個錢係好多嘅，就係期望佢投資嘅。咁嗰個他連得係錢嚟㗎嘛？咁頭先阿石就已經做咗個好嘅示範，佢將呢個咁貴重嘅他連得，點解呢個係2000，呢個係3，即係呢個係20%，呢個30%，呢個50%咧？係基於佢覺得財富嘅觀念、才能先至分嗰個嘅能力啊嘛。所以就唔係話嗰個人咧，我自己覺得叻定唔叻，係嗰個家主俾得50% 你，佢知你有呢個能力㗎啦，係咪啊？所以咧呢個比喻咧，其實最原始嗰個説法咧，其實同錢係有緊密嘅關係，而錢就同佢嘅能力係有緊密嘅關係。佢冇呢個能力，嗰個家主係唔會俾咁多錢佢管㗎嘛。嗱，咁當然去到我哋嘅信仰咧，會引申多少少就係，譬如我人生裏邊有嘅能力啦，譬如我音樂嘅能力，都係他連得嚟㗎嘛。呢個寓意解經嘅時候係咁樣理解啦，係嘛？咁但係其實故事裏邊咧，其實個人嘅能力同錢咧係密不即係好緊嘅緊扣啦。咁我想講咩咧？就最後一張 slide。嗱呢度咧都會同大家去諗啦。可能你都會覺得，我無論金錢嘅擁有或者我嘅能力，可能都唔係好同側邊嗰人一樣嘅，或者同我腦裏邊嗰人一樣。不過你留意個故事個比喻咧，其實一開始就擺明係唔對等嘅。根本個家主就係按嗰個人嘅可以承受錢嘅能力咧去俾佢嘅，所以根本就唔會公平嘅，即係唔會話，我就係渣啲㗎啦，佢勁啲。其實就唔係因為呢個公平與否，而係神真係按住每個人嗰個承載嘅嗰個能力咧去俾嗰個金額。所以今日你哋擁有嘅財富，你當係100萬樓下嘅人，100萬樓上嘅人。咁我哋香港人咧都會對有錢嘅人比較憎啲嘅嚇，即係有錢啊，即係好似佢一定係差啲咁，有陣時會有咁嘅感受。不過我哋認真啲睇，或者我上次都講，如果錢係正面嘅，係神係賜福我哋其中一樣嘢咧，其實神都會按我哋呢個人嘅能力承載到幾多錢咧，去讓我哋人生經歷到你嗰個 ranking 管理錢個 ranking 啊。如果咁諗嘅時候咧，我哋要接受我哋係到我哋死嗰日咧，其實都未必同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一樣嘅擁有嗰個金額。神俾我哋係唔對等，不過咩嘢咧？對我哋嘅相對應嘅回報期望咧係一樣嘅。即係你喺你擁有嗰個資金嗰度咧，神係想你喺用錢嗰個能力上面咧，其實係用佢出嚟嘅。呢個故事最尾咧係嗰個人咧係埋咗喺土裏邊，係咪因為佢驚咧？如果驚咧，佢就唔會做幫手打工嗰個啦。如果佢冇呢個能力，家主就唔會俾嗰啲錢佢啦。佢唔做係因為懶啊嘛。所以最尾個比喻最尾話，個家主話：你攞去收息都得啦，冇風險嘅喎。頭先講風險啊嘛，佢連風險都唔想啊，就唔係因為佢能力，係因為佢根本就懶咯，佢都唔想做，佢直頭唔想做。嗱，咁引申到今日我哋最尾嘅分享係咩咧？我覺得神都會對我哋今日擁有嘅財富，無論你係幾十萬、100萬定係過100萬嘅人，其實神都期望你喺你金錢管理同埋使用上面咧，其實有個期望嘅。嗱，係咪一定要賺翻100萬？我諗又唔係咁嘅意思。不過肯定唔係咩咧？我對錢咧係冇概念嘅，我乜都唔理嘅。嗱，我哋牧者最中意講呢句嘅，即係我侍奉神噶嘛。我啲錢交俾我老婆㗎啦，咁即係有啲咁講㗎嘛，係咪？咁或者可能當中有啲太太，我揾到個有錢人，我啲錢就交晒俾佢啦咁。我覺得如果神係俾你有某個財富咧，其實呢個他連得咧，同你嘅技能係應該掛鈎嘅話咧，所以神都期望你好好管理你嘅資金，就唔係將佢埋喺肚裏邊。我對錢咧係冇概念嘅，乜都唔理㗎啦。咁我覺得呢段經文咧，如果真係對應錢嘅話咧，其實神係想我哋發揮你應有管理錢嗰個能力。嗱，就唔係要貪錢，唔係一定要做投資，而係你今日擁有嘅財富，你點樣去使用啦？咁所以最後總結咧，我都想用翻即係聖經裏邊嗰個比喻，1000、2000同埋5000。今日你係擁有邊一個類別咧？
咁你可以話我擁有嘅資金啦，係嘛？譬如可能我身家其實都係得嗰10萬蚊嘅，用咁樣計啦。咁有啲係多啲20萬嘅，有啲係50萬嘅，或者你可以諗你100萬樓下啦、200萬樓下啦、500萬樓下啦。我講呢啲類別就係話，無論你係邊一個類別都好，你應該都會相對應咧，去喺嗰個擁有嘅資金咧去盡忠嘅。我自己咧都會咁諗自己就係、我未必用資金，可能我係用我管理錢嘅能力1、2同埋5。1係咩咧？就係、我真係純粹打工仔，我儲到錢，我就係喺我嗰嚿錢裏邊咧，去好好去使用，學到呢啲嘅概念咧，點樣有個黑洞，咁可能呢個係我第一堂聽嘅嘢咧，實踐到咧，咁可能當係第一個階段咯。第二個階段咧，可能係你會有投資嘅，你真係會買基金嘅，你真係會買股票嘅，咁你就要去好好地運用你嘅技能、你嘅他連德咧，去管理你嗰啲嘅錢咯。咁當然，如果去到再進深，你係有做生意嘅，甚至你嘅錢係過好多嘅，咁我覺得神都會俾呢個能力你嘅時候，你咪好好發揮咯。咁所以我最尾嘅總結係話，無論今日你哋擁有幾多嘅財富啦，今日其實神應該係睇好你，覺得你擁有得呢啲錢嘅，你有能力管理呢啲錢嘅。咁你就去喺你嗰個相對應嗰個嘅財富裏邊咧，去努力去經營咯。咁所以呢3堂去下一堂係咪望住1000萬啊嘛？係嘛？係啦。咁如果你想覺得自己 ranking 係1000萬嘅，咁下次可以聽下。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係第一個 level 嘅，咁你用翻上堂嘅理念，好好地使用錢，好好地儲錢。咁呢個都係喺呢個比喻裏邊，我都回應到就係盡忠嘅啫。但係如果你話我聽完3堂，我都係唔理㗎啦。我呢啲錢我唔理㗎啦咁可能呢個咧，呢個比喻就提醒我哋，神都可能會覺得我哋係懶咯。神俾咗錢你，無論你人工幾多好，你財富幾多都好，你唔理佢，咁可能呢個都係一個懶惰嘅一個表徵啦。咁我諗呢個比喻咧都係一個小小嘅回應啦，咁樣。咁啊，最後你有冇啲乜嘢再補充咁樣嘅？要行動咯，大家如果想即係喺個堂上面想學得最多咧，就要行動。所以頭先嗰啲功課係要做嘅，自己嘅一個思考嘅，即係你有行動，你先至會有進步噶嘛。咁所以希望喺頭先講嗰度，大家就去做咁樣咯。好啊，不如你最後為咗呢班人祈禱啊，嗰個管理財富嗰啲嘅事情去走喎，好嘛？好，親愛主，感謝你俾我哋一齊有去學習喺世上點樣去運用錢呢一樣我哋都覺得好重要嘅事，亦都係成日都去影響我哋生活好大嘅事。俾我哋去開我哋嘅心啦，去學習點樣去管理財富，亦都咧俾我哋有一個正確對財富嘅觀念。求主咧對於俾我哋每一位學生咧都係有一個去行動嘅能力，讓我哋都去學咗嘅都係去實踐到嘅。求你咧都去幫助我哋。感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奉主名求。阿門。阿門。好，謝謝大家。